外面的马路有个冰雪落，丽月新天地，再过来这边就卖楼的了，来到海滨长廊，一个好靓的摊，这地开工扫地，准备拍一张团体相。花园酒店，会输给夏威夷嗰啲沙滩，远处嘅大厦设计个形态好靓，但暂时呢这个沙滩呢就是封闭了。这个座是属于奥运女神跳紧水的动作，在前面有另外一个估到是什么呢？一只大脚在沙滩上面，跟人的比例你看到了，原来是沙滩上的游泳健将。
能是水球比赛喎，打咁远，个波喺度。呢个系泳帽，有个五星的标记。再嚟远啲，就有个手指的动作。金沙灣海濱浴場，算苦心咯！攞袋垃圾去咧，就換翻一支水俾你，淨水一瓶。呢個地下咧，唔覺唔覺咧，實際上係一個音樂噴泉嚟嘅，啲冚棒都係啲噴口，咁咧就成個係好大嘅噴泉。所以如果是夜晚嚟啊，或者系灯熄嘅时候咧，就要小心行啦，唔系会免费冲凉嘅。喺度里边好多喷水，圆圆嘅就喺呢度啦。啲質根配合曬，有喇叭播音樂，呢啲都係有多打咗手印嘅。1957年全國跳水亞軍奧運冠軍嘅教練就係呢個手印啦。有好多位嘅，咁都總算咧係紀念下嗰啲奧運有成就嘅人。喺度留翻一啲係資料喺度。呢個打得好深嘅，呢個特別啲喎，係宋維剛係湛江參加呢個奧運會嘅第一人。早已經有很多園丁在這裡開工，這個草地比它鏟幾鏟，真的好靚好靚。熱的陽光中在樹蔭真是舒服了，見到洗手間
幾有特色喎、海濱大道嘅黃昏，對出去咧就係嗰個海濱嘅公園，再過嚟咧有一檔食檔，你估唔估啊？仲賣緊乜嘢嘢？成隻掛喺度，而家斬緊，呢只髀嚟嘅，又賣緊狗肉啊！沙煲狗腩，狗肉檔嘅側根咧，成條街都係椰子樹嚟嘅。呢啲椰子樹咧，甚至係有椰子個，一個個啲椰子喺度。行人路嘅兩旁有咁嘅漫步，幾有詩意啊！上邊冚棒都係椰子嚟嘅。湛江係三輪車嘅生產地。所以呢周圍都停曬啲車喺度呢，係做生意嘅，好多部行緊嘅有一部冚棒可以載客嘅，但係睇唔到有，咦呢、這個有牌喎，有 number 嘅喎，法國公薯舊址。而家做咗博物館，雞喺度做標記。湛江的海濱公園，正中間有個大的表演台，最後一個像，嗰只帆喎，風帆喎，即係咪出咗一個金牌選手？今晚我哋嚟呢度咧宵夜。吃燒蠔，海事的基地對面咧就係中國嘅南海艦隊嘅駐扎地方，一隻軍艦朦朦朧朧出現。呢度個漲潮退潮咧就係好緊要嘅，咁亦都有啲船咧停咗喺呢度咧，趁住咧係乾旱咧，咁就變咗做船篙咧，就喺度修理噶啦。湛江的海边渔港公园，这里是看看整个公园，有个雕塑，湛江渔船力的表现。哇，冲凉啊！刚才跟我冲凉呢就是这个花洒了，一路影紧呢只船，几型。師傅出馬教推手，真係唔同嘅。喺呢個公園裏面